寓嘅天花板究竟係點樣嘅呢？走，我哋去示範單位睇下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到咗示範單位嘅33平方啦，佢係一個複式嘅單位嚟嘅。咁麻雀雖小啦，但係佢五臟俱全喎。帶大家去睇下有啲咩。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灶台位置啦，佢預留咗俾你。咁我哋睇翻淋浴區啦，淋浴區咧都係做到咗乾濕分離㗎，而且佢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啦。咁接落嚟我哋再睇翻呢邊，佢預留咗冰箱位俾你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飯廳同客廳係為一體㗎啦。咁佢呢度預留咗飯廳位啦。咁我哋再睇翻露台。露台咧，一般公寓係唔會贈送露台俾你㗎，呢個露台咧係送一半俾你嘅。咁我哋而家上2樓嘅睡眠區域睇下啦。而家咧就嚟到咗2樓嘅睡眠區域啦。咁佢呢度嘅層高咧有4米半啦。今日我着咗高踭鞋，1.7米高啊。咁企喺呢度咧係一啲都唔壓迫㗎。我哋睇一下呢邊嘅睡眠區域啦。呢度到時候你可以擺張床，又係一間房啦。再嚟睇呢度，呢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張床嘅位置俾到你嘅。相當於嘅話，2樓係有2間房嘅。咁我哋睇下最大嘅亮點啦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開發商全部贈送俾你嘅一個儲物空間啦。到時候你做衣帽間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雖然係麻雀雖小啦，但係佢真係五臟俱全㗎，而且佢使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只需要37個就可以上車啦。如果有朋友仔有興趣嘅話，快私信或者評論區話我知。